21係咯，21號，跟住7日就 Let's play Roblox。去泰國。OK。係咯。We will play上次我哋都 Roblox。冇去啲咩地方，係啊，跟住阿瑩瑩話 OK。上次冇去到啲咩地方，咁不如我哋再去多次啦。最主要都係帶啲老人家周圍走下啊嘛。咁話，好似撩起佢條癮，但係又佢未盡興晒。7日有咩行啊？泰國。I don't want to play 泰 still 國 agree, but I 3 have a 日 lot 3 of 晚， good 跟 brain 住 monster band 3 stickers。晚咁樣。我而家游唔到水喎。係唔所謂啦，都唔係重點，都係 hea 下 hea 下咁樣。啲大滿貫，巴黎亞就應該冇問題，但係如果 Bangkok 嗰度就唔知道可唔可以上得。7日曼谷，你自駕？諗緊咯。成功啊！即係我驚佢啲字啊，其實佢嗰個咩？其實即係你英文你對唔到嗰個泰文啊嘛。係咯，即係都會話係日本都起碼有啲太宰府識睇，太宰府個牌高咁樣哦。即係佢出嚟講幾多個 S 咁，你可能泰文同嗰個有啲差距。不過都係跟 Google Map 咁樣嘅。到時再睇下啦。咁就唔淨止去芭提雅啦，可以去冇啦，7日咁就是但啦。7日都係，即係冇乜地方去。其實芭提雅都係。之後不過除咗游水、行商場、夜市，得啦。行街、游水。我去芭提雅有咩做啊？ Play Roblox。你應該有 planning 㗎。好，唔要頭毛。Louis，你冇幫手 planning 咩？今次大家有去邊度啊？有咩地方去啊？介紹下阿舅母爸爸 free ride 膽。唔係啊，到時 search 下 Google 邊度有玩有食咁啊，落去咯。去啲咖啡打下卡啊。最主要都係。而家買啲咩？阿青青今晚翻唔翻嚟瞓？我唔知佢喎。佢係1星期翻嚟。喂，唔可以。星期1夜晚，即係星期6嗰晚翻嚟，跨去星期1嗰晚。點解嘅？星期1冇堂嘅。係咯，冇堂咗，請諗起，係咪冇堂咧？有冇日日打翻嚟喂？冇。飛咗。冇啊。個電話冇。有冇 WhatsApp 有冇。住講嘅。冇。有叉燒啊！有冇幾難咧？如果要 WhatsApp 佢根本就個難嘅程度就係，我都年青過，想當年我應該都係。哎呀，¿por qué no bring jacket? 好黐家嘅。I want to bring jacket for you, ¿por qué? 即係年青就係咁。jacket 我同你我同我點解好啦？冇關係，我哋故事幾年我喺前面，係 parking 跟住商場入邊出嚟。哇！你好快喎，咁
勁啊！好叻啊！你 Boneca 白 Ambalapù. 蘭咋？哦，點解？因為我個阿伯好嘈。 Floriflora. Bandito Bobrito. Buon Borollo. Trippi Troppi. 冇開兩隻門俾佢哋，冇放低啲㗎嘛。咕咕跟住咧，咕咕跟住阿爸咕咕，嚇死個阿爸喎，應該。跟住咧，咁爆嘢。但係咁個阿爸上咗車未啊？唉，咁好啦，咁我一陣間入咗去先出嚟。如果唔係你上去先咯，係啊，你話事啦，你話事。係啊，好啦，拜拜。喺前面放低你哋先咯，你哋轉個街市過去咯。哦，係啊，是但咯，我係啊，我睇拍嘢又唔知拍第4、第5層，喺度先咯。過去咪得咯，揾到你媽咪嘛。你媽媽好啦，你，OK，我識啦。Let's go。我到啊。Open 啊！所以 open 啦，拉一下喎。Careful 啦，careful，睇住啊，等下數呢個。好啊，會嘅。